Yeah, yeah, I gotta get it. Oh, I gotta get it. Yeah, yeah, yeah. Glitter in my drink, it's a galaxy spill. Neon signs buzzing like they got a thrill. Tables of dance, floor the vibe's a big deal. Pour another round, let the world stand still. Hands in the air like we're reaching for stars. Laughing so loud it could shatter guitars. It's a happy hour. Happy hour. Clocks don't tick, it's a superpower. Raise your glass high, let it tower. Happy hour, yeah. Happy hour. Yeah, yeah, happy hour. Oh, happy hour. Okay, happy hour. Lyrics on the wall, graffiti and rhyme. Cheesy pickup lines like they're worth a dime. DJ drops the beat like a ticking time. And we're lost in the glow of the night's prime. Spinning like records on an endless track. No turning around, no looking back. It's a happy hour, yeah. Happy hour. Clocks don't tick, it's a superpower. Raise your glass high, let it tower. Happy hour, yeah. Happy hour, yeah. Happy hour, yeah. Happy hour. 歡迎大家嚟到 Happy Hour 五元素，我係五維世界 S 神，我係無形氣有形質 YouTube Channel 嘅 Miss Chow。我係樂書小明學導師 Owen。我係正向顯化靈媒 Linda。我係玄學愛好者 Alfred。歡迎嚟到 Happy Hour 五元素。我哋依台人咧就係五個玄學素人咧，會講下大家對玄學嘅認知嘅。今日我哋第一集咧就會講下新屋入伙有咩要注意嘅。Alfred，我知道呢樣嘢咧，你係專家嚟嘅喎，可唔可以講下其實係咪真係要拜四角嘅咧？哦，專家唔敢講啊，真係。但係如果拜四角嘅話，咁其實係啲中國傳統文化嘢。咁如果對於信其他西方教派啊，或者其他教派可以，或者係去到某個地方都唔使拜啦，或者係去到酒店亦都唔使做任何動作。但係點解我哋喺中國玄學上或者係有啲拜神嘅儀式上，我哋要做咧？因為我哋感覺到一間屋如果有啲負能量喺度啦，或者有啲牆未清走啦，咁我哋當一個問候嘅形式。咁拜四，即係其實拜五角理念就係中間個位都拜埋噶嘛，咁所以其實即係四方五方咁樣都做晒一個儀式，就請走晒之前留低喺間屋嘅靈體又好，負能量又好咯，係。如果我新屋咧成層樓新起嘅，咁我又使唔使拜四角咧？啊，應該都要嘅，因為咧以我 understanding 就係成個。喺我哋肉眼世界，我哋睇到實物我同你嘅存在。咁其實個空間已經存在咗幾百幾千年都唔停。咁其實好多空間上，我哋叫靈體或者係什麼能量嘅嘢，佢都會停留喺嗰個空間度咯。咁所以其實當如一棟樓起完之後，舊樓拆咗起完之後，點解有可能有聽過好多 case 都話仍然有啲古靈精怪嘢喺度，就因為佢仍然都屬於個空間嘅嘢嚟㗎嘛。咁所以其實拜四角係一個以我理解就係一個打聲招呼嘅形式啦，或者係請走翻先前寄居喺度嗰一戶我哋睇唔到嘅人家咁解咯，係啦。不過你一講呢樣嘢咧，我諗起其實有啲地盤都有機會有啲工人係有事㗎，係啊，係嘛？係所以我哋都唔知㗎嘛，係啊咁變咗做咗就會安心啲咯。係啊，係啊。第二個問題咁，其實算唔算係同土地打招呼咧？土地以我認知有一啲，如果你地盤或者其他有啲當然圍村嗰啲咧，其實除咗咁拜咧，有啲做埋符等啊嗰啲咁咯，可能係祭殺啊嗰啲咁嘅嘢喺度咯。咁即係其實都係打招呼同埋減去嗰啲負能量或者係一啲唔好嘅嘢，咁你先做呢個儀式咯，係啊。我哋拜四角係去紙紮鋪，好簡單咁樣買幾份嘢就得㗎咯喎，有冇咩特別要注意啊？其實紙紮鋪有時佢已經 pack 定晒一份一角咁啦，咁你拜五角，拜埋中間一份咁，可能 pack 定晒五份咁買翻嚟。咁但係其實成份嘢就其實就因人而異啦。咁你如果唔係，你就照基本上接啦。咁但係有啲我哋行內嗰啲就接法又唔同，咁又不便喺度再分享啦。咁但係如果你其實基本你紙紮鋪
嗰個叫掌櫃啦，係啊，賣賣指甲鋪嗰度識㗎啦。其實佢哋識搽隻腳啊，咁其實佢都會教你，因為我都試過問佢哋，咁佢哋會教你由邊個方位開始化寶起咯。咁你成沓元寶買咗沓衣紙翻嚟，咁你就基本上元寶擺底，跟住又溪錢就擺面，跟住其他嗰啲衣紙就慢慢就擺上去啦。咁以我形式上邊有唔同各派啲師傅有啲用咩，咁基本上如果拜都係芽菜豆腐啊、水飯啊、齋啦嗰啲咯，係啊。咁插香就用雪梨，因為想離開佢，咁就唔好拆橙嗰啲咁嘅嘢啦，係啊，或者拆嗰啲咁咯，係啊，又唔好亂講任何嘢咯，係啊，咁入邊應該就有份好似係路票類似咁嘅嘢啦，仲有啲往生咒啊咁嘅嘢喺入邊咯，係啊，係。即係請走之前嗰啲嘅意思啊？係啊，請走之前嗰啲係啦。我聽日如果係咪要順時針拜啊？即係拜嘅時候。你開頭由角落頭位順時針咁擺，最尾要擺中間嗰份咯。仲有冇咩特別秘技或者嗰日即係要注意㗎？我諗都係日頭拜啦，你冇理由夜晚好似我哋即係學風水，其他師傅你開羅間都冇理由喺午時之後，即係有時或之後咁樣做呢樣嘢咯。係。Alvin 咁樣，我哋使唔使擇日去做拜四角嘅動作咧？如果你識擇日，梗係更好啦，係咯，即係。咁如果淨係打開本通勝咁樣，有冇得簡單咁你冇揀啲我哋點樣處理？我記得有啲通勝嗰啲會寫住吉時啊，咁吉嗰啲咁類似有啲，你如果識睇到有一啲就什麼唔好係啦，即係破日啊，類似嗰啲就破日就唔好啦。係啊，即係我自己啊，我都其實都係一個初學者，我成日係啦，咁所以就睇啲吉時吉日嗰啲紅色字啦，紅色字多數嗰啲就係吉㗎啦，係啊。咁但係如果佢論到擇日就好多各門各派好多方法，就不便喺度講啊，係啊。明白。咁會唔會拜咗之後，但係請唔走或者請唔走晒咁樣？有可能㗎。以我認知，我跟其他師傅有啲，我哋再會清屋㗎。係啊，拜四角唔係一定 make sure 你即係做咗某個一個叫做初步嗰個係啦，即係初步嗰個清理或者清潔咯。如果真係有啲唔走，咁就可能你要請教一啲其他師傅，可能法科師傅啊，咁佢就會清屋，因為通常我認知有啲拜神之前或者裝個神位之前，你要清乾淨間屋。當然我哋入去清，有啲就會打開晒啲衣櫃啊，有嘢，因為嗰啲會匿晒入邊噶嘛。咁衣櫃所有嘢打開晒佢咯，跟住就走符啊，係啦，跟住再做某啲儀式，咁就係咯，請走晒，跟住再用一啲就封翻間屋底出邊嗰啲你叫靈體啊，或者企邊個世界嘅嘢入唔到嚟啦。除咗你自己，如果你真係有 permit 開咗神嗰啲，就可能淨係祖先嗰啲入到嚟啦，或者神啊、土地嗰啲，梗係你請佢哋翻嚟噶嘛，即係土地啊、地主嗰啲係翻嚟。咁出邊嗰啲都係喺你間屋圍住你間屋，只係睇到你就入唔到嚟，係啊，咁咯。咁其實咧，裡面嘅好多衣紙同埋香咁嘅情況會擺喺度噶嘛。咁其實嗰啲咁嘅衣紙其實係應該係喺個屋內燒啊，定係喺個屋外燒咧？我試過應該都屋內燒得嘅，係。咁你係啦，燒完等佢凍晒之後，跟住你包翻酒抌出去咯。係。需唔需要閂窗咧？燒㗎咋？我冇喎，如果唔係閂好焗嘅喎，真係搞唔掂，真係成棟大廈都。我當時係喺屋內燒嘅，我間係新屋，咁就有閂窗，但係又有開冷氣嘅。完咗之後就開窗咯，但係因為我唔係好識呢啲中式嘢噶嘛，所以我完全都係
即係幫我做嘅嗰個人去指點。但係我又想問，咁平時即係當平時有間屋唔講啱啱嗰啲特殊情況嗰啲咁樣，咁佢清完拜完四角之後，會唔會有所謂嘅封屋？即係嗰個封。好多師傅唔會做呢啲，我相信啊，以我所知唔會。拜完四角就係基本一個儀式請走佢，佢走唔走係另外一個問題咯。哦。咁佢點樣知道佢即係有冇走到咧？嗰啲真係有啲師傅真係好高，佢會睇到感應到咯。係啊，即係有啲就好難答，因為我都未去到，我初學㗎嘛，即係嗰個境界未到咯，係咯，係。咁有冇譬如舉例子，可能睇啲香嘅嗰個情況啊，咁睇佢究竟有冇接收到啊，同埋佢有冇即係嗰個效果啊，有冇咩方法可以簡單咁樣可以去睇睇？如果你話香嗰啲，通常普通咁燒啦。如果你真係取得好快，我都試過有次。有可能唔識拜咧，佢直情係啲香咧燒得好快，同埋搶火咯。即係明明你變咗一個暗火，你突然間個變咗明火，即係啲嘢係咁搶埋嚟。係啊，即係就算你拜山嘢都試過啦，無端一陣大風過嚟，本來你點咗啲明火，整咗暗火啦，突然間就哇成紮香搶得好勁，即係正旺四當八面，即係好無名嘅呢啲嘢係啊，你要親身經歷你會感覺到咯。即都係唔容易揾一個方法，好簡單方法去演。如果太多簡單方法就唔係叫做玄學啦。咁啊，我諗係其實當時拜嗰個人佢應該會感應到嘅，即係得抑或唔得，抑或得幾成，抑或咩？如果有你都要睇個師傅個功力咯，同埋你拜完之後，你話點知咧？歐文師兄可能隔一個禮拜之後，佢喺路傳覺得唔對路，就已經知啦。咁啊係，呢個真係最好就係用嗰個結果嚟去即係嚟睇，冇錯。哎呀，我有嘢想問，酒店咧咁樣，即係入酒店房之前有咩？我都唔知啦，我都聽好多 YouTube 頻道啦，好似大家咁樣，有啲又話要敲門，有啲又唔使敲門，我都唔識答，但係正路冇敲下門咯，入到去。因為聽出邊好多 YouTuber 佢或者有經驗，其他師你會入到去自然，佢哋講咧，你感覺到你有新壓力，好唔自在咁嘅係咯，咁同埋佢哋即係呢度講呢度散就真係佢哋成日話東南亞其他嗰啲地方就好多啲咁嘅靈異嘢，咁就日本都好多咯，係啊，由印尼啊、馬來西亞、泰國啊嗰啲地方，台灣有幾間酒店又係咁啦，咁就係啦，甚至乎你嘅體質啦，如當然你即係好似成日話陽氣勁嗰啲冇咁易搞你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弱，咁就真係聽其他嗰啲 YouTuber 講，咁你都係即係有啲騷擾性嘅嘢啦，無端端咧水喉開啊、電視着啊，通常都唔會嘅，通常都係有個嘢突然間坐喺度望住佢嘅咧。係啊，你試過？我冇試過，但係咧我知道咧。我身邊有好多朋友咧，包括我好多啲即係真係我覺得可信性好高嘅人咧，佢真係佢坐喺度望住你嘅啫。係會就喺嗰個牆角度望住你咁，因為你攞咗佢嘅地方啊嘛。佢咁樣講。我哋呢度5個有冇人試過先去酒店？我試過見到佢係我當時有個朋友喺新加坡嘅有個酒店，咁。應該仲在生啊，因為好耐冇聯絡。但係當時係佢應該係第二日朝早嚟揾我嘅，咁嗰日我就我仲記得係5點幾，我係覺得有人拍我，咁我係真係見到佢企喺我床邊，正常嘅一個人咁樣，咁我仲擰轉頭望咗個鐘，就寫住5點幾啦，咁個天係蒙光嘅，跟住我就。講咗句下意識講句，咦？點解你咁早嘅咁樣？咁我就想坐起身啦。後尾我就見到，因為酒店啊嘛，咁你酒店就對住前面有張台、電視櫃，後邊有個鏡嗰啲咁樣啦，正常酒店啦。跟住咧，咁我就見到大家面對面嘅喎。咁我起身之後，跟住見到佢就慢慢褪後，跟住之後就消失咗響個鏡。喂，但係咩樣？係你個朋友嘅樣？係就係我朋友樣。就係我朋友嘅樣，我冇懷疑過佢係其他人，我甚至乎冇懷疑過佢唔係人，直至到佢消失咗喺個鏡嗰度，跟住我就心入邊流咗句粗口啦，跟住我就好想去起身摸下塊鏡，
好想，但係後尾就諗下之後，唔敢，就後尾我就開晒床頭所有燈，即係床頭嗰啲就係開晒燈，就大被冚個頭瞓覺，係咯。咁就直至到9點幾鐘，真係嗰個人嚟敲我門，跟住我去開門嘅時候，我先發覺其實我係閂咗道門嘅。但係當時我下意識問佢：咦，點解你會喺度？或者我嗰個人企喺我隔離嘅時候，我冇諗到呢一點。咁啊，當我去開門嘅時候，我先發覺，咦係喎，我原來閂咗個門。因為一開門見到佢唔同衫，但係個髮型啊咩都係一樣嘅，唔同衫。咁我就心入邊講咗，唔敢話俾佢聽，我就心入邊話俾佢：唉，好彩你都仲在生。即係而家仲在生，當時都在生。當時在生，而家我因為都隔咗好耐冇聯絡，我睇下 Facebook 留唔留得返。但係當時係冇事嘅。會唔會你發夢啊？唔會。咁我唔如果以我，因為當時我未有即係咁熟悉呢啲咩啦，咁我覺得我唔係發夢嘅，我係清醒喺另外一個空間，或者我撞到另外一個空間嘅嘢。OK。咁即係後尾我都有試過一啲所謂類似啲咁樣，但係就冇呢一個真係咁驚嚇。我覺得最驚嚇係佢向後褪嘅時候，我都唔覺得佢唔係人。直至到佢消失到我鏡入邊嗰陣時，即係佢慢慢褪後入咗個鏡入邊。係啊，我幾乎係想起身摸下鏡，跟係啦，即係跟住佢點樣行。但係啦，到佢入咗個鏡嘅時候，我先係諗嗰個係咪鏡嚟嘅？咁我就想起身望下，但係我就唔敢咯。咁係啦，但係我係唔敢，即係我當時我係冇意識。係會譬如嗰個係通道啊，或者嗰個係其他唔係人嘅嘢，或者點樣啊？咁我知道當時嗰個唔係人啊，但係我係想摸下個鏡嘅時候，我係想知道究竟呢個係咪真係幻象？即係我等於我想搣下我自己嗰啲咁樣嘅。咁但係後尾我拍咗個燈嘅時候咧，我就覺得我唔係發緊夢。咁我既然啲燈着咗，咁我就冇理啦。不過你都大膽啊，繼續瞓。我唔夠膽啊。但係你話頭先喺入咗個鏡嗰個朋友就係住喺隔離房㗎嘛？唔係，我喺新加坡旅行係啦，咁就佢第二朝約咗嚟喎，佢仲拎埋早餐嚟，跟住我就有早餐，咁邊個真係人啦？呢個好特別。其他人咧有冇試過？未試過。我聽過類似呢啲我有人形嘅咧。我試過有一年咧，跟我公司去 convention，都係去新加坡嚇。咁咧就即係我哋都係啲5星酒店啦。咁嗰日咧上到去間房咧就你見到出邊好猛太陽，但係硬係我哋間房就係背光，即係背住太陽，永遠太陽曬唔到嘅嚇。咁咧因為我同我老闆一間房啦，我老闆佢就坐咩頭等啦，所以佢第二班機嚟。咁啊，我早咗一個人，咁早咗一個人去到又冇嘢做，咁啊瞓下覺啦咁。咁啊好大間房，咁啊喺入邊咧瞓下覺咧，喺夢入邊咧就見到啲將軍打仗咁啦。咁咧係有少少驚驚地嘅。咁咧跟住就突然間唔知點樣嚇醒咗，嚇醒咗之後咧。咁跟住我就起身喎，好奇怪喎，即係睇下有冇咩唔對路啦咁樣。話其實我想換衫走喎，嗰刻應該係想換衫走。咁咧我就起身，跟住就去嗰個 keep 度。咁我就想攞個胸圍定唔知乜嘢，即係換衫落去啦。一驚，其實嗰刻係驚嘅，個夢係恐怖嘅。OK，咁跟住我就見到咧個胸圍咧係扣住咗。但係其實我臨瞓之前係一定係拆開晒噶嘛，我心落 BQ 個級，好搞唔搞？係啊，我係好驚噶，點解佢會咁轉咗？即係話俾你知，即係有人喺度啊！我個感覺係咁咯。咁跟住我即係唔出聲啦，飯冇嘢啦，咁跟住唔換啦，跟住嚟俾冧落樓下，咁啊喺 lobby 度等老細。咁啊，卒之咧，老細個零鐘頭之後就嚟啦。咁跟住咧，我就同老闆講，老闆啦，我早咗幾個鐘頭嚟，頭先瞓咗晏覺。不過我覺得間房咧，跟住我老細就即刻話得，你唔使講。跟住我老細即刻去前台同啲負責房轉房。係啦。佢好叻喎，老細，佢真唔聽喎，佢都驚佢自己驚啊。得，你唔使講。跟住即刻轉房，跟住我哋就轉咗第二層樓。第二層樓就
太陽曬到嘅。係啊，爭好遠。咁就冇完全冇嘢啦，非常舒服嚇。所以即係你話有陣時啲人唔會成日講話咩揀尾房嘅樣嘢，但係嗰次我嗰間房係完全早啲太陽曬唔到，係就有咁嘅機會。係因為講起即係如果譬如你自己屋你就可以清啫，但係酒店房你係可以敲門，但係有啲可能你逗留幾個鐘嘅空間或者咩按摩房我試過。係啊，係啊，即係都有我就係想問，即係但係當然而家你會自己有個保護罩，或者自己帶啲嘢咁樣，或者見到唔到路你就唔好入嗰啲咁樣啦。但係當時我係即係按摩，我記得係山東嘅，即係嗰度我仲係嗰陣時我成日去山東出差，咁啊成日都會去嘅，就係酒店入邊嘅一個按摩或者好大噶嘛，佢哋嗰啲，咁次次去都冇問題，就係最後一次之後我就唔敢去啦。跟住咧係佢已經按完㗎啦，咁我係我知道我自己要起身再翻上房啦，咁同一間酒店入邊嘅啫。咁但係我就覺得我起唔到啦，但係我又唔覺得係好似俾鬼襲，我只係覺得我起唔到，跟住咧就唔係一開始係我覺得我瞓着咗，但係就耳邊好嘈。好似有人廣播啊，好多雜音，好多人講嘢咁樣，跟住我仲諗緊明明間房已經離個 reception 好遠㗎啦，同埋佢哋好大㗎嘛，點解會聽到咁嘈嘅？男女喺度講嘢咁樣，跟住到我叫自己起身啊咁樣，跟住我想有起身嘅念頭嘅時候，突然間嗰把聲就嗰啲聲就全部冇晒咯，跟住我又係鬧咗我心入邊嗰陣，哎呀，又唔知去咗邊度啦咁。我就想叫自己即係叫自己起身，但係當時咧係我覺得我自己係一時就去翻個好多聲嗰度，一時就出翻嚟，一時去翻，跟住如此掙扎咗4-5次，直至到係我覺得我要擘大眼，但係我唔係真，我直情係遞起隻手去摸我自己隻眼嘅時候，佢係孭埋我隻。最後我係用我自己隻手嚟撐大我嘅眼，咁樣跟住就坐翻起身，咁跟住就冇聲，由頭都冇聲，因為嗰陣時其實翻返嚟，嗰陣時唔 make sense 就因為嗰陣時都成11點幾嘅啦，即係同埋嗰間房係得我嘅啫嘛，咁咪冇聲，跟住佢一路行到出去都冇聲，跟住我就嗰個係即係嗰個係後尾一定係第啲空間嘅，只不過我意思係話，如果普通人嘅話或者點樣，佢哋係咪要帶住啲乜嘢？即係去酒店啊，甚至去按摩啊，甚至做個美容啊，其實嗰啲好容易㗎，因為我哋會瞓着咗或者好安心咁樣就係咯。係有咁嘅可能嘅。頭先你講係你 feel 到係去第二個空間係嘛？即係意思。唔係我 feel 到我知道係咯，第二個空間。因為我自己即係我自己響床，即係我自己響。我舊屋我都試過幾次嘅，係跟住係有嘢掹翻我出嚟，即係叫我出嚟嗰啲咁樣嘅，或者喐我張被啊，或者喐我張床啊，咁好似地震咁，香港冇地震噶嘛，都震成咁，咁樣嗰啲，但係嗰個係即係嗰啲我就會扎醒咯，跟住扎醒就發覺原來係響好似個夢一樣，即係好似咪啲細路仔好似個夢一樣嘅。半意識狀態嗰陣時，嗰間房嗰個咧係我唔知道我自己，即係我唔覺得我自己喺個夢嗰度，而係冇人叫醒我嘅，即係我自己叫醒我自己咁樣。喺度瞓覺嘅咩？按摩完之後我要即係 relax 啊！我唔係想瞓覺，我係知道我要上翻去我間房度瞓覺。不過未上嗰陣時我就即係喺嗰段時間係啦，中檔時間，明白。其實大家有冇分享下啲即係去酒店嗰啲咁樣點樣？靈異事件，唔係靈異事件，即係去酒店一入間房嗰陣時，其實應該要做有冇一啲咩儀式啊，或者有啲經念一念啊？因為好多時候咧去到酒店咧，其實我就乜都唔係好驚嘅，最驚咧就係入到個房咧見到本聖經打開嗰啲就驚係啦。因為佢哋打開聖經唔好合翻埋。係啊，唔好合翻埋，聽過好多次。我未聽過喎。係啊，專登打開㗎。係啊，係啊，打開就真係
等佢哋注意到呢本嘢係 open 緊咯。哦，我識得有朋友佢哋做領隊嗰啲咧，成日去東南亞咧，即係如果佢冇特別嘅信仰或者特別師傅帶嗰啲嘢咧，咁佢就中西都帶去嘅，洋葱啦、十字架啦，係啊，中西都帶去嘅。咁佢話：食嘢都覺得嘅。即真係唔對玄學冇乜認識嗰啲咯。係啊，咁但係佢哋都試過好多，都試過，可能就驚有，同埋因為佢哋如果尤其是佢哋如果靠小費咧，咁你嗰晚佢話如果最驚唔係俾咩嘢搞，係自己瞓唔夠，跟住第二朝對住嗰團人又甩漏，咁我又邊有小費咧？咁跟住直接影響我收入咁樣。係。不過頭先阿 Alvin 你講話清屋嗰樣嘢咧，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即係你所認識嘅清屋係啲乜嘢？哇！我就係知道，除咗你拜完4個，跟住你走符咁用，即係總之係有啲師傅會燒啲符去再清一清啊，咁落埋啲咒咁樣咯。係啊，走完之後再又寫翻啲叫花字咁樣喺啲位度封翻啲窗口啊，有窿嘅位啊，可能渠啊、抽氣線啊，類似嗰啲咁。即係確保你清完之後，你個環境係 protected，即係係咯。咁佢頭先講完，如果屋企安埋神，咁就個神就會眷顧你屋企嘅範圍之內。咁屋外嘅嘢係唔會理嘅。咁所以佢出邊走嚟走去，係啊，望下你啊，打下招呼啊，可能你見到，即係咁都係屬於正常咯。係啊，我聽其他師傅係。其實你拜4角咧，除咗新屋之外拜咧，即係住緊係咪都可以拜嘅咧？哇！呢樣嘢我真係好難答你，我都唔知。可能你做多次都其實，我覺得啊，拜得神多就冇乜問題，照做多次嘅。但係你已經好多家私，但係你好多家私已經喺度噶啦。我唔知啊，我都係估下就，你都係頂籠係。因為多數都係你清晒成間屋，你先係咯，擺啲角頭位置，擺幾份衣紙啊咁樣去擺。咁但係你擺晒喺度，我未乜聽過你睇到點樣再做。可能我真係呢方面，如果你話喺度就唔係用呢個方法，又唔奇，可能淨係整屋係啊。講開頭先 Alfred 你講話即係寫符啊，嗰個整屋咧，年幾之前咧，我試過我爹哋屋企啊，咁我爹哋咧就喺2年前咧就同我哋講，因為佢同工人住嘅，話啊屋企點解咁多人嘅咁，開頭佢講咧，我哋係即係啲過時過節翻去嘛，我哋就覺得即係唔理啊，即係覺得可能係都唔知係咩嚟，我哋唔當唔係一回事，係因為間屋咧即係住咗幾十年噶啦，而且係幾十年前嘅新居屋就入伙，跟住住到而家啦，爹哋 OK，所以我哋就唔覺得會有咩問題咯嚇。咁啊，跟住佢講咗1年之後咧，佢同我哋幾個仔女都咁講咧，我哋就覺得咦，似乎真係好似見唔到喎嚇。咁我哋就個別去同佢食飯嘅時候就問爹哋啊，爹哋你見到咩啊？其實跟住佢就話嗱喺嗰邊啦，你見唔到有2個喺度咩？咁我哋係真係見唔到嘅，全部見唔到嘅。咁跟住我哋就即係細佬啊，或者妹有時都會問佢啦。咁你見到係咩啊？佢話見到啲灰色嘅人影，睇唔到樣嘅，但係睇到人影，睇到係大人細路或者老人家睇到嘅嚇。一家大細啊，佢成日都好多人咯間屋。咁跟住我哋就話咁佢有冇嚇你啊？或者有冇咩即係影響你？咁又冇啊嚇。即係例如咧，我爹哋係可以講到就係點咧？譬如佢喺梳化。佢想行過去食飯台坐嘅時候咧，佢本來佢哋係企喺食飯台嘅，佢哋會讓開俾我爹哋坐埋佢嘅。我爹哋係睇到咁樣嘅嚇，咁所以佢講得咁仔細咧，我哋就覺得好事啦嚇。OK，
咁啊，跟住咧就即係，但係我哋都衰噶啦，佢講成年我哋先至你係啦。你以為佢哋可能你平時你人多翻嚟食飯可能。啊，我唔知道啦。咁啊，跟住咧就我就即係都係自己啲老師啦。咁啊，師傅話我話我爹哋話見到啲喎，咁佢就介咗啲法科師傅啦。咁啊就去到間屋企，咁啊好似頭先啊 Alvin 講話即係寫啲符啦，係啦整屋啦，又有寫到符，叫我爹哋燒咗去飲啦咁樣。咁我爹哋冇問題嘅，OK 嘅，照做啦咁。咁做完之後咧就嗰一個月，我之後我再問我爹哋，爹哋你點啊？近排見唔見到有啲朋友喺度啊？咁講，咁跟住佢就話冇啦，就話冇啦，係啦，真係冇喎嚇咁樣。咁但係隔咗1年到啦，再1年後，有陣時佢又突然間會講啊，你見唔見到嗰邊又有2個？即係冇以前咁多，以前係一家大細喺度嘅嚇。咁但係咧，佢而家見有陣時1、2個喺嗰邊睇緊幅畫，即係我哋屋企有幅畫嘛，你見唔到佢企喺度望住幅白壽圖咩咁樣？咁我見唔到喎咁樣。咁咧就最終咧我爹哋而家係腦退化，記唔到嘢啦。咁最特別就係我帶我爹哋去腦神經科嗰度啦，照晒 MRI 要 confirm 佢咧喺一邊嘅腦喺邏輯思維嗰邊咧係萎縮啦、退化啦，但係另一邊咧活動能力嗰邊係冇問題嘅，所以佢食得行得走得行得快過我㗎，我爹哋 OK 嚇咁啊！但係最特別就係我見嗰個腦神經科醫生，佢睇晒所有報告，跟住腦神經科醫生第一句問我：你爹哋過去1年有冇見到啲乜嘢？腦神經科醫生喎，佢第一句竟然係問我呢樣嘢，我話有啊，即係嗱，我嗰刻就已經即係感覺到原來呢一個係好多有機會腦退化嘅人係有現象係會出現啲嘢，咁跟住個醫生話：咁你點做？我冇啊，我哋其實喺1年前即係揾咗個法科師傅喺屋企拜神，等佢心安理得啊樣嘢，咁跟住佢就話冇啦，咁我講 OK 啦，最緊要佢冇嘢就得㗎啦，即係唔好令到佢驚，係啦，咁就 OK 㗎啦咁。即係嗱，呢個咧，我諗緊就嚇，雖然我冇詳細再問過腦神經科醫生，會唔會係所有有機會腦退化嘅人，其實喺前2年前，因為我爹哋係2年前開始就見到啦。因為佢 suppress 咗，係啦，係啦，我唔知係咪咁，但係聽我爹哋咁樣講嗰啲現象，似乎佢又好似真係見到啦嚇。咁即係係咯，即係幾特別咯，我覺得。即係之前如果佢冇腦退化現象，過去嗰幾廿年啦，都間屋冇話見。冇，從來都冇。係啦，咁所以會唔會係佢個 channel 突然間接通咗啲嘢咧？係啦，我覺得係咁，佢接通咗啲嘢。咁又好彩係咩咧？我爹哋係唔驚嘅嚇。咁原因係咩咧？我哋就同我哋爹哋講：爹哋你有冇做虧心事啊？過去嗰幾年，我爹哋就係啊，我爹哋80歲啦嘛，佢話冇，咁佢哋又冇嚇你，又你即係你又冇做虧心事，咁你使乜驚？不過大家唔同空間係咪一間屋啫？咁我爹哋又 buy 喎，完全 buy 冇問題。佢冇啊，我想去邊佢都讓我嘅，即係佢真係咁講嘅嚇。咁所以我爹哋由頭到尾都唔驚嘅，係即係共同喺嗰個空間度咯嚇。咁呢個係最重要，反而我覺得，即係有陣時你話大家唔同嘅即係維度啊咩都好，即係其實大家可能係共存嘅嘛，係咪先？你唔驚其實就冇乜嘢嘅嚇，係我哋自己驚先至以為大家係對敵啫嘛，係嘛？咁所以呢一個都幾特別㗎，又個腦神經科醫生係一個問題，竟然問呢一我第一次聽到喎，真係。呢個就係佢哋講嘅咩科學嘅盡頭係玄學，但係其實玄學係更高嘅未知嘅科學嚟嘅。係。只不過個西醫冇機會或者佢冇機會接觸呢啲嘢，所以佢又唔會再去研究，係嘛？即係咪真係或者點樣再解決佢？咁但係你冇問過西醫點解你會咁問啊？咁即係可能佢有好多個 case 都係呢個係啦，如果唔係佢冇第一條問題就問我呢樣嘢啊，係啊，可能係好多人，即係去到呢個狀態，好多人第一件事就遇到呢啲情況，所以佢收到咗之後，咦
一個病人，如果有咁嘅情況，可能第一件事佢就先問呢個問題。嗯，啊，不過即係你要諗啦，我屋企我哋四兄弟姊妹啦，一個信天主教啦，另外3個都係信拜神啊、道教啊、由細到大都係。我爹哋講咗1年，我哋都冇人理佢。即係你諗下，即係如果嗱天主教嗰個更加唔會理佢啦，係咪先？即係你話如果嗰個老人家真係我哋當佢係講笑講。嚇親啊！即係如果佢又驚，咁如果佢屋企真係信天主教或者基督教，其實佢一路講係冇人理佢嘅喎，你明唔明白？咁又好彩，我哋真係1年後先意識到，咦？可能佢真係堅嘅喎，同埋我哋就又揾到即係啱嘅人去幫手啦，係啦，咁即係又好彩我爹哋唔驚啦，即係其實係好多條件因素令到呢件事咁 smooth 啊。冇，我覺得其實都係一個你哋家庭嘅一個係咪福？係咪福運啊？因為你咁講，我突然間醒起我有個朋友佢喺外國嘅，咁佢就係話佢爸爸90幾歲，80幾歲嘅時候，而家90啦。咁啊80幾歲嘅時候就係同佢講話，覺得屋企好多人，咁我朋友就唔喺嗰邊啦，喺香港。咁佢啲兄弟姊妹就喺嗰邊，但係佢啲兄弟姊妹個個都係即係 ABC 咁又係冇人，同埋屋企可能又有神主牌啊，又有咩咁就冇人理啦。咁佢當時佢媽咪仲在生嘅，咁啊直至到佢媽咪就好快嘅病，我諗半年之內過咗身咁樣啦。咁佢爸爸就即係再一次佢因為咁樣佢翻咗過去嗰邊，咁跟住佢爸爸就同佢講屋企真係好多人，咁嘅時候咧，咁佢即係開始聽得明，係啦，開始聽得明，咁跟住之後咧佢就話，因為嗰間屋又係住咗好耐，好有感情嗰啲咁樣嘅啦，咁跟住咁佢就話，佢話爹哋，不如我哋搬啦，我哋揾屋搬啦，咁。跟住佢話佢爸爸直情喊住咁樣同佢講，好啊，終於有人知，終於有人知。即係我可以想像到你個分別啊，係啊個分別啊，係啊，即係可能佢老人家係一路都睇到佢又係啦，只不過佢冇辦法去做任何嘢。但係我都覺得係話要去到搬嗰個應該好嚴重嘅情況，因為佢驚啊嘛，佢驚同埋佢可能都唔止一次同過佢啲仔女講，只不過佢啲仔女就唔知啦。係啊，我哋冇反應啊，真係。係啊，你有壓迫感㗎嘛？如果真係你 feel 到咁多喺度，係啊。但好似你都有啲經歷 feel 到，你都冇搬嘅喎。我冇搬。我有搬，你有方法啊嘛？唔係嗰陣時，唉，我講話好多年前嘅嘢。喂，講嚟聽下，我唔知啊。我唔知啊，即係而家未揾，即係嗰陣時未揾到，而家師傅幫我清咗身之後咧，之前可能有啲成日都講話有啲類似冤親債主啊，即係如果喺中國嗰個角度係冤親債主係啲，即係假設你基本上全個宇宙都係等價交換，咁但係好 N 咁多世之前。你做過一啲嘢對唔住人或者係負恩嘅，咁佢有個願力啦，咁個叫靈體啦，類似咁佢嘅不滅噶嘛，因為有個執着喺度喺佛教，咁佢冇幾千年過咗好多年個時間線對佢冇乜影響，咁我嚟揾你咯，係啦，咁佢哋會慢慢個力會大啊嘛，雖然佢哋係屬於陰界咁，但係慢慢佢哋。可能會吸收唔同嘅嘢，慢慢話 approach 出嚟多啲咯。咁去到某個基點，可能去到我咁多年前，又或者咁多世，即係如果信我哋中國呢套有今生來世嗰啲咁嘢啦，就佢就會揾你咯。咁揾你之後，咁我慢慢就想攞翻啲嘢啦，多數都係啦。咁有啲攞你啲氣場嗰啲嘢啦，精氣神啦，攞唔到你就攞你身邊人啲嘢啦，健康啊類似嗰啲咯，係因為始終係有個債喺度咯，咁所以要 get 翻，咁所以嗰陣時都係成日都話佢周身唔妥啊，好凍啊咁咯，咁所以我分享啲 case 嗰陣時住間屋，明明就夜晚點幾噶啦，咁但係好多時你話靈異嘢都話。碌下波子咁啫，上面嗰層。但係我上次我俾我 feel 到，我嗰陣時住喺間屋，成枚波子嗱一聲倒晒，好多粒波子喺度彈下彈下，boom聲喎。等下望上去，
點幾鐘夜晚望水上邊熄晒燈㗎喎，係好怪喎，真係咯。咁另外有一次再，你話係咪間屋個問題咧？我又唔係，係更新咯，我覺得嘢。因為之後賣咗間屋就搬去第二度租住，咁嗰個情況係更加嚴重啦。因為自己又未醫翻好自己裏邊身體嘅嘢啦，咁就咁有一仲誇張，就亦都分享過俾你聽，就係着晒燈啦，喺天花板開晒對夜晚燈，感覺到個天花板咧，好似有隻蜘蛛咧喺度倒轉咁爬，嗰啲俾我感覺上係啲鬼爪咁啊喺度，有聲音，有聲音好清晰嘅。你着咗燈嘅？着晒燈㗎啦。幾多點啊？嗰陣時7、8點嘅夜晚。哦。係啊，即係基本上，所以搞嚟搞去，可能之前即係買嗰間屋就未必係咁，因為啲嘢真係更新咯。即係有啲嘢，我覺得就我個人覺得係好多出邊唔同嘅人士或者師傅都唔同解釋嘅，我唔知。但係我個人感覺咧，啲嘢係更新嘅。咁可能有啲原居民啦，你見我頭先講嗰啲 stay 咗喺度咁耐，有冇聽出邊啲 YouTuber 講有啲舊屋出邊啲舊嘅古宅啊，或者去到歐洲，尤其是啲古堡教堂嗰啲就最多啦。係啊，點解咧？有好多師傅都有師傅同我講，因為你撞嗰陣時撞埋喺西敏寺啊，咩嗰啲一副副攝入去，咁佢哋邊度走咁咪又係記喺嗰度，咁所以即係我唔係話你知我成日都話好似其他話宗教大堂，大家你信咩都冇問題嘅，總之你自己覺得安心，去到因為唔安心。嗰陣時，你會諗下，使唔使越轉？即係好似睇醫生，呢個醫生醫極醫我唔好，我使唔使轉下第二個醫生咧？即係例如你信服某啲嘢，我假設你如果今生今世唔信任何嘢 OK 㗎，你今日覺得好舒服，唔一定㗎。因為個 trigger 你個點未必要你今生要學呢啲嘢。好似我哋坐埋一齊，點解我哋5個人喺晒一齊？因為可能有個緣喺度，我哋聚埋一齊去傾下唔同嘅嘢，或者解決下唔同嘢。咁但係有啲就可能信咗某啲教派，我信咗我啲教派，咁大家都覺得好嘅，咁我繼續信落去咯。咁我成日嗰個理念，我唔係 marketing，我唔係 sell 嘢。啊，你信我啦咩？信我點好，唔會嘅咧，係你自己嘅感受。你人世間要感受一啲嘢，有啲嘢真係 trigger 到你去某，咁你自然就會做某啲嘢咯。咁你頭先講到係咯，就係嗰啲咯。我就覺得有啲就真係記咗喺度嘅，長期記咗喺某個空間，佢唔願走。咁係咯，即係好似嗰陣時你。咩 Michael Jackson 又唔知喺邊係啦，喺外國嗰啲成日都見到 Michael Jackson 啊，係咩？有啲咁嘢係啊，係啊，而家都仲有，係咩？係，即係有一笪地方成日見到 Michael Jackson 㗎。唔係，而家都仲有人見到，但係亦都有一個 rumor 係話佢未死啊嘛，係啊，佢未死啊，係啊，好多好多嘢咯，即係等於係呢講。假設啊 Alfred 咁，如果我哋好似話你話啲業有更新嗰啲咁嘅情況啦，咁我又唔識師傅。咁其實有冇咩方法或者簡單啲啦，即係可以去處理下？其實冇啊！我成日覺得大家而家學咗咁多嘢，正向咯。我哋大家都要正向，唔好諗負面，盡量正向幫人做善事。好似我以前有個幫我睇風水嘅師傅，你做善事唔一定要落好多錢，可能1毫子2毫子都係一個功德。即係總之你幫人有啲正向幫到人。咁就得㗎啦，咁慢慢積咯呢啲嘢。就算你唔拜神都得㗎啦，係啊，幫人。我相信個 master 喺宇宙上嘅 master，每樣嘢都會記住晒所裏做所有嘢做咯，係啊。咁對住你 once 你真係咩？當如你信某個宗教，咁你都去某個宗教嗰度祈下福啊，拜下神。其實我覺得都 OK 咯，呢樣嘢係啊，作為一個普通人係啊。呢樣嘢我就知道喎 Alfred，因為我知道咧，佢如果做善事咧。係好 universal 喎，即係咧，你即係有咩事都可以解決到嘅喎，即係做善事啊。講下，譬如好簡單，譬如唔好話諗住話你去做，其實好多嗰個品類嘅做善事，包括譬如你助學，譬如你好似啲山區地方嘅啲人咧，佢係冇錢翻學，咁咪助學，咁呢個咧都好大功德嘅喎。咁你甚至乎你去到微信，而家微信，或者甚至乎去到你香港麥當勞，你以為呢啲唔得啊？其實得嘅喎。麥當勞咁佢入邊咧又可以捐好多錢喺唔同嘅地方上邊，有啲可能甚至乎係點樣係捐一啲義寵嘅喎，即係譬如有啲人咧冇錢執骨，冇錢埋葬，佢真係捐個棺俾你喎，即係而家原來咧留意下你好多啲咁嘅即係慈善機構咧有好多不同嘅善事，
而我哋可以通過去做善事咧，係可以 undo 咗好多一啲，即係解決咗一啲好簡單嘅問題嘅因果。少少改變。咁呢個係咁，即係我哋可能係撇開今日我哋嘅主題，即係我哋唔識，我哋冇諗住用嗰個去 technically 點樣去拜神啦。但係咧一個好好嘅方法就係日行一善。但係要個心要真係要去做，同埋咧唔一定要多嘅，但係你要係 continuous 嘅，要不斷咁去做，係有恒心咁做咧，呢個都係一個方法嚟嘅。明白。同意。同埋唔好有交換嘅心態，嗯唔係我做咗啲咩而我需要不過我哋係即係如果喺佛教都係咁講啦，即係三輪體空啊嘛，即係我去付出，你唔好覺得你自己係救緊人，唔係嘅，你即係總之你係去行緊你自己內心想做嘅嘢得㗎啦咁樣。咁呢個係一個方法，即係當然係同意開咗我今日講嘅範疇啦。係咁頭先阿 Alfred 你都未講，究竟你話直間屋嗰啲咁樣，最後係點樣幫你清啊？即係或者用咗幾耐時間，你 confirm 啊，真係OK 啦，住間屋清咗間屋啦咁。嗰陣時其實要真係等到我呢幾年真係識過另外一個高人啦，叫係咁，即係又使咗係一筆錢咁就係咯，清埋咁又要學埋法同埋學少少道嘅嘢咁，就加埋一啲係咯，不便喺度公開嗰啲法門係啦，咁咯，咁所以係你講咦咁樣，因為即係咧係除咗環境上嘅改變之餘咧，即係你都要需要喺啱啱講更新啊嘛，喺更新嗰個角度咧都要去即係將一啲嘢去撩翻出嚟。係啊，即係正如好似成日講，我自己咁諗咧，我成日諗好多 example， 例如醫生叫你做乜乜乜，但係早睡早起啊，正常飲食啊，做運動咁，但係你唔做，咁但係淨係靠食藥，咁啊淨係維持到你濕片紋，淨係食濕片紋食下藥，咁可能喺個學基本上啦，但係你改唔到個深層次，好似而家我哋學嗰啲嘢，以前就學好一套，即係例如求風水啊，或者命理其他範疇係改表面，但係而家我哋唔係話自己提升咗好多，咁但係而家改埋內心嗰度一齊外同埋內一定改變咯，因為你知啦，有好多客，我唔知點講，有啲信嗰樣嘢，佢只要個因同埋果，我要呢樣發達，我要搞掂官非，我要感情點樣好，佢唔知中間個過程係要點做，你只係同佢擺件風水物喺某位，但係佢淨係得個結局。咁但係其實如果做得更好，應該喺個內在個調整上面再跟住，咁你自然成個 flow 都會，我覺得個運勢或者所有嘢去得更好。正如我哋成日都話學習，點解我哋有個生命藍圖咗落嚟，但係我哋而家唔知道未醒覺，咁但係我哋要揾翻我哋之前嗰條路，咁啊睇翻我哋好似玄學啊，睇下八字，又睇下紫微，跟住我哋而家有西洋嗰啲就揾翻你自己嘅 roadmap 啊，生命藍圖，咁其實都係想揾翻你自己嘅原本點樣，咁所以你真係要問。重新出發咯！而家學好多嘢都要重新出發，即係一定要係我心念又正，又要想咁樣，即係唔係話我要好似成日講可以話我要一求財一樣，我一定要呢樣乜乜乜咁，但係你有啲嘢就一定要你唔係嗰個質地嘅人，好似成日我有嘅 example， 你唔係好啲富豪幾百億身家，可能你要知命咯。即係你落到嚟呢個世界，你個 roadmap 你嗰度巴曲，你個 QR code 基本上係你只係 entitle 5000萬，假設你有5000萬，我成日講呢個 case， 咁你咪向心中個5000萬進發，你唔好向到500億出發啦，根本冇可能噶嘛。有啲人就係唔係咯，咁就想俾少少又求好多嘢，咁其實好多時賴嘢 case 就係呢啲咯，基本上。你話知足常樂，我成日覺得係 OK 嘅，咁但係成日有啲又唔係叫佢躺平，我成日而家有講，又佛系得嚟，你要有少少進取心去做，但係有啲嘢唔好太執着，咁所以要持平所有嘢，咁少少去進取你嘅人生係啦，咁咯，我個人而家係啦，而家我同人分享都係呢啲嘅，係。咁我咁有啲明白喎，我而家因為我啱啱講話，即係譬如做善事咧，
咁呢個咪就係佢即係喺入邊去即係嗰個底嗰度去做嘢。係啊，即係改善你自己嗰個處事嘅嘢好多方面啦，即係可能係個人嘅心，即係個善心，即係增長。咁啊，就喺即係內邊嚟去幫助。咁我哋啱啱講開嗰個一路從嗰個外邊外界譬如拜神啊，嗰個就係從外邊喺個環境上邊嚟去清除一啲其他一啲，即係我哋對治嗰件事情。即係我成日講話係治標不治本，係治個標。係嘛？咁咧就即係可能就未去到可能做本，可能有另外一個方法。係，即係雙方咯。其實我拜神就係敬嘅啫，敬同埋，因為我哋個空間只係人界空間，就有天同埋地嘅空間，我哋感覺唔到。咁但係你拜神嘅儀式就係當一個溝通橋梁，就係緩和翻或者係敬重啊，或者係補翻喺陰界啊，或者係陰界嗰啲，即係你叫濕而聞翻嗰樣嘢咯。用你啱啱講法就食藥啦，係咯，即係食藥啦，唔係要去做運動啦，係梗係食藥。我都同意嘅，即係頭先阿 Alfred 講咧，譬如好似我學洛書姓名學咧，其實我覺得姓名學係令到我覺得係內修。係。以往我自己啊，即係譬如你話跟其他師傅學八字啊、風水啊、占卦嗰啲咧，嗰啲係外在嘅。係啦，譬如擺風水係咪外在嘅嚇？八字我知道嚟緊呢一年係點樣，大約外在環境會出現咩事，跟住我自己諗究竟我點行啊？係咪都係外在提示我一啲嘢？但係咧姓名學我就覺得係真係內修嚇，即係我覺得好係咩咧？就係令到我覺得好多嘢原來我可以改變，即係某程度上微調啦。我覺得又唔係話100% 改變，但係。原來我改好自己，你話脾氣又好，冇耐性或者乜嘢都好啦。自然好就只係 Alfred 話齋，就係你吸引嘅磁場其實係唔同咗。係啊，人哋對你嘅睇法唔同咗。呢樣嘢我又相信喎，點解咧？因為咧，你啱講話，譬如你微調呢樣，我有少少覺得仲可以有啲改善嘅。就係啱講係做善事啦。因為善事咧，將你嗰個容器啊，即係你可以去擴大嘅，你流動多咗嘛，同埋你嗰個心，即係你心向善嘅時候咧，你要做嘢係會唔同噶嘛。咁所以將你原本啱頭先阿 Alfred 講嘅係，譬如話我5000萬，咁可能佢可能做可能有8000萬嘅喎。即係你做善事咧，你又加咗你嘅底啊嘛。所以你要慢慢去擴容嘅可能會。所以咧嗰個咧，即係我係比較同意啦，佢而家講樣嘢。我都同意啊，我覺得係，但係我覺得係點講咧？佢係一個過程嚟嘅，即係可能開始係因為你去揾藥，即係揾出邊嘅嘢，跟住慢慢佢先至會帶到你入去一個入邊嘅嘢。即係我覺得係一個過程嚟嘅，因為譬如我就算我而家諗翻轉頭，我去英國嗰個靈媒學院嘅時候，其實都係對我內在係有嘅，但係嗰陣時同我學姓名學亦都係重疊，即係又係嗰段時間開始啦。咁但係直至到咁多年之後啦，嘅呢一年，跟住我會覺得原來我譬如我入邊望自己，好似 Alfred 講嘅，咁望到自己之後，跟住譬如我望到自己嘅恐懼，跟住再去繼續去畫入邊自己嘅恐懼嘅嗰樣嘢，有好多個契機係幫到我，令到我覺得突然間係真係跳咗去令我，所以我會覺得可能而家啲人都係咁樣講顯化，即係我覺得反而去到顯化嘅階段，佢唔係一個線性，即係佢唔需要循序漸進，佢係真係嘣一聲有一個佢哋 quantum leap 係一個跳躍嚟嘅，係真係你真係望到嗰下，你就會發覺哇自己係去咗第度㗎啦。咁但係響嚟到跳躍過程嘅前邊，我相信係有一段線性嘅階段，摸索嘅階段。如果摸索嘅就可能係由我哋覺得嘅所謂嘅外在開始，但係其實我覺得係一個 package 嚟嘅，即係佢慢慢去到一個深入嘅。頭先阿 Alfred 你就講話，即係好多年前係譬如好似屋企啊，有好多嘢感覺到好似騷擾你，跟住你就開始去解決呢個問題，而開始去認識啦，可唔可以咁講啊？係啊，可以咁講。Owen 咧？我就都係聽有冇呢個經歷啊？即係話點樣令到你去開始接觸玄學或者係？我呢個玄學呢樣嘢咧，就好細個就即係有種
吸力㗎啦已經。即係好細個咧就唔知點解，呢個可能真係講翻我啲姓名學嗰啲，因為我姓名學嘅數字咧係對呢個武術同埋對就係特別即係留意，因為你知我24同埋32噶嘛，唔好意思啊，我喺呢度講嗰啲啊。咁呢個咧就係嗰個玄學本身，即係對玄學嘅數字嚟嘅，所以我係好細個咧10幾歲開始就有興趣嘅，係唔知道點解有興趣嘅。咁因為你買書好明顯就會特別中意睇嗰啲書。咁當然啦，我個人嘅發展又當然係可能係安排啦。咁就會好順住呢樣嘢。譬如舉例子，我一出去做嘢咧就遇到好大問題。咁就後尾就經過一啲我識嘅師兄咧，咁就通過一啲玄學嘅好似風水嘅擺設咁啦，真係可以解決到。咁所以我當時我第一次嘅。哇！得咁有力量嘅呢樣嘢咧，點解可以做啲咁簡單嘅喺床頭擺啲嘢，而令到嗰個際遇會有咁大改變咧？咁樣咁跟住就更加唔使講啦，即係咁我就一路越轉心嘅時候咧，即係越見得多咧，你就越見到原來人生唔係 random 嘅，人生原來係有一個 pattern 嘅，又係要需要學一啲嘢，同埋需要做一啲嘢嘅。咁所以慢慢咧就再加深學嘅時候咧，咁就會更加清晰，即係玄學原來對我哋嗰個根本上係喺度嘅，只係我哋好多傳統嘅一啲嘅學問嘅一啲學習咧，係冇去接觸同埋試驗到呢樣嘢。咁我哋以前好容易做嘅啫。呢個係迷信嘢嚟嘅，咁就一殺就變咗殺咗啦，就可以唔使睇啦。因為你因為或者呢迷信嘢㗎唔睇，點知咧原來咧係確實係好重要㗎，咁只係我哋以前唔識嘅啫，咁咯。Linda 咧乜嘢 trigger 你係咯？我係因為我應該好細個嗰個5歲嘅時候，我覺得突然間有一個問號，就係要問下我係邊個嘅嗰個問。哇！好犀利喎，Linda。但係其實唔係嘅，我覺得係一個 detour，即係對於我嚟講，但係可能都係必然嘅，就係我由5歲開始就入咗一個遊戲，叫做去不停咁樣去探索我是誰，去揾我是誰嘅答案。但係我覺得而家睇翻，或者呢一刻我自己覺得係我入咗個遊戲入邊，跟住我就好樂此不疲咁樣去不停咁樣揾各種嘅問，所以宗教啦，我細個喺外國啦，跟住到翻嚟之後就東方嘅嘢啦，又或者各種嘅西方嘅或者同埋外星人啦，科學啦，外星人就唔知點解我接觸得好多啊！嗰啲概念，我都中意啊！我都中意啊！係啊，我愛啊！我成日會即係聽到嘢，咁令到我個問號越嚟越多，越嚟越大，咁我就不停去揾答案。但係可能即係近呢一年，我先至發覺，原來其實呢個嘅所謂嘅不停去問嘅呢樣嘢，係令到我冇辦法去望我自己咯。咁因為我而家嘅答案就係我係邊個咧？其實係我每一個當下創造出嚟嘅。係。但係以往咁多年嘅我，每一個當下就係去問緊我係邊個，我係邊個。反而周圍揾。係啦，周圍揾同埋周圍問同埋周圍去試咯。係啦，我都會試唔同所以我得到好多答案，我覺得呢個唔係，跟住我又去第二個呢個又唔係，呢個又唔係，咁不停喺度糾結緊我係邊個，我係邊個，但係就唔記得咗其實。嗰個我由頭到尾喺度，係啦，跟住到而家我就發覺，其實我係邊個，係我真係每一個當下此時此刻去創造出嚟，呢個係我目前嘅答案。或者我已經擺低咗呢個問題啦，係因為佢冇答案。S 生咧，我就好得意嘅嗰啲經驗就係，因為好細個諗係7、8歲之前啦，咁我就喺間房裏面咧，因為當其時我自己一個人，咁我就喺度望住個空間，就問自己點解我會喺呢度？我發現好鬼勁，我真係從來唔會諗呢啲嘢。咁我覺得我係咪啱？當時俾人打完，俾人抌杯啊！點解我都時常發生嘅，俾人打嘅。OK。咁後尾即係喺嗰個，但係喺呢一個咁嘅思考裏面咧，令我覺得係好奇怪，點解我會喺呢個空間？
即係我點解要喺呢個地球呢個位裏面？然後我再大少少咧，咁我喺度，因為我夜晚都中意望住個天空。咁咧有一晚咧好特別喎，我突然間見到隻飛船。幾多歲？天空啊？幾多歲？幾多歲？我諗係10歲左右，喺一個天際嘅 A 點飛到喺個天際嘅 B 點，只係唔會超過1秒鐘嘅時間，係非常之快。咁我就覺得，即係喺當其時我諗啦，即係我未見過有咁嘅速度啦，應該話。咁我覺得係已經係屬於一啲另外一啲生物物種先會做到一啲嘢嘅。咁然後，但係喺我哋當其時，我當其時認知啦，應該就唔係我哋依個人類可以做到嘅嘢。咁然後到再大啲嘅去到我大學年代咧，咁我有去呢個寺廟裏面修行嘅。咁我試過喺度寺廟裏面住咗2個禮拜。咁有一個好神秘體驗啦，應該係話，我哋喺寺廟裏面，因為其實喺寺廟冇咩嘢做咧，基本上大部分時間都係誦經。咁啊誦經有冇圍住啲蠟燭嚟誦經？咁啊誦一啲佛經。咁你喺度望住啲蠟燭，種下嘅時候咧，見到一粒黑色嘅舍利子出現。喺啲火入邊，喺個蠟燭裏面出現。然之後我想問舍利子係咩嘢，同埋點咩形狀？舍利子咧，其實喺佛家裏面咧，其實係佛陀佢嘅化咗身之後咧，其實係好多一粒粒嘅結晶體，屬於一啲我諗係一啲鈣化嘅嘢啦。如果現代咁其實，如果喺佛家裏面係會可能有啲白色啊、紅色啊、黑色啊，或者係其他顏色，我唔清楚。咁但係呢啲係一啲即係高德嘅大僧先會出現嘅啫，舍利子。咁但係我哋一群嘅學習者啦，咁同埋有一啲師傅和尚嘅師傅啦喺度，大家誦經。原來你發現咧係有一個念力咧，係可以做到一啲虛無嘅力量咧，集結嘅時候咧，就會出現咗物質。有，我哋喺學校就係練呢啲。係啦，咁你會出現咗一實體嘅物質，咁你發覺真係呢個世界係好神奇嘅，係個個人都見到嘅喎。個個人都見到喎。見到嘅，個個人都見到。即係咪呢個我哋有時好啦，係個意念去製造嗰個實相。其實我哋所有嘢都係能量，我哋今日坐喺度都係能量。你有能量，其實頭先講到啦，或者會見到一啲靈異嘢，其實係咩原因？其實係你嘅振頻問題，你嘅振頻嘅高低，你可以接觸到邊啲 channel。所以我哋點解頭先講嘅歐雲師兄又講緊點解我哋要修心？修心嘅原因就係你要調整你嘅振頻。去一啲更高嘅振頻、更高嘅維度，你點樣去愛你自己，然後先可以得到一種神秘嘅體驗。大家今日可以學習下，首先你講下愛自己先咯，呢個係最重要。咪同意。咁跟住你就學啦，係嘛？你意思即係喺大學之後見到個舍利子之後，就令到你跟住學玄學。我見到舍利子之後咧，因為我之前咧其實好細個就好中意睇一啲符咒嘅書啊。咁我覺得嗰啲中國寫嘅符咒睇唔明，咁就係覺得佢點幾點啊，就兩邊畫兩條線啊，中間又咩急如律令啊嗰啲嘢，咁咧嗰陣時覺得都好神奇嘅嗰啲嘢。咁但係我發覺去到佛教嗰邊咧，原來佢哋仲有一個更加神奇嘅嘢，佢係念咒嘅。同埋會有一啲手印嘅出現，有。咁就已經係跳過咗可能中國嗰套符咒，佢淨係把口念一念咁做一啲手印，咁可能已經係有
有一啲方式或者能量可以做到某一啲嘢。咁你發覺其實呢個世界好多嘢都係未知數嘅。其實世界其實真係有好多高人喺度，世外高人係呢一班嘅能量嘅人係其實係 balance 整個地球嘅，然後最高嘅 being 咧係 balance 嘅整個宇宙嘅。咁其實好多時候就係我哋其實睇唔到呢啲嘢，我哋亦唔知呢啲嘢。咁但係我哋其實嚟到呢個世界好多時候都係體驗嗰個世界，學習睇下點樣去提升。所以我哋而家我哋已經開始進入呢個五維世界，所以大家要快少少啊！快少少去愛自己先。愛自己，最終都係要愛自己先啦。S 神要愛自己。係啦 ，S 神啦。我咧就咩 trigger 到我去學玄學咧，就係我講緊30年前啦，第一次接觸風水就係我第一個男朋友嚇，嗰時同居啦。咁佢咧有一日就，因為嗰陣時係做電視台嘛，咁佢都係做電視台嘅，咁就揾咗風水師傅嚟擺風水，咁佢就話點樣擺到佢啲事業好啲啦。咁嗰陣時完全唔識唔信咁我又唔使俾錢咁樣所以啫嚇，咁佢擺啦，咁佢擺咗3個細鐵樹，擺咗喺3個位嚇。咁我冇理嘅嚇，咁跟住後來就發覺其中一個位咧有一棵鐵樹咧就生好多根出嚟，生得好靚，生得好快。咁跟住嗰陣時咧就可能佢即係娛樂圈佢哋亦都要擺桃花啦嚇。咁跟住嗰個男朋友就識咗個空姐咁跟住就要我啦，咁我就離開咗嗰間屋啦。咁我心諗，咦，唔通真係個風水咁鬼勁，即係旺桃花，真係可以幫佢有桃花，但係我冇啊嘛，大佬啊，咁嗰陣時係第一次接觸風水，係啦。咁跟住去到96年啦，咁跟住同第2個男朋友一齊，咁我又係同居搬出嚟，咁跟住我不如揾個師傅去擺風水。咁跟住咧就有朋友介紹，咁跟住就接觸咗，跟住就開始學啦。但係我係冇乜記性同埋，即係點樣當興趣班咯嚇。咁乜嘢令到我 trigger 再用心去學咧？就係2017年離婚，即係又係俾人騙第2次啊！咁就覺得即係。點解咧嚇？即係即係有咩問題？點解會咁咧？咁於是就喺2018年開始咧，就好得意喎！咁啱我嗰個大運咧又係印印嘅大運，就出現係學習出現好多個老師姓名學啦、風水啦、八字啦、紫微斗數啦、占卦，唔同嘅老師都出現。咁啱嗰陣時又 OK 啦，份工可以俾個自由度我。跟住2019疫情一路落我唔使翻工嘅，咁就一路學啦。咁所以你問我乜嘢 trigger 到我去學玄學咧，就係2次俾人甩，即係都係唔要。咁我就覺得點解咧？我咁好，其實我覺得同阿 Esther 嗰個講嘅一樣，都係愛自己先。係啦，真係，Esther 你講得啱，真嘅。我係以往個係唔係好識愛自己嘅。你太愛人。我唔識愛自己，即係跟住咧，到一路學先知，咦，原來個好多嘢都係想人點，或者係叫控制人啦，想人點，但係我冇諗過。我自己或者對自己好啲，我真係冇嘅。咁跟住之後開始先發覺唔係喎，再姓名學又講要內修喎。哇！又係2018年啦嚇，姓名學要內修喎，應該要點喎咁跟住就開始自己就即係好似話齋改變下嘅性格啦，係嘛？即係你諗下，換咗50年嘅人先寫喎，即係我覺得係太遲啦。但係之前一路你話就算有學師傅學玄學嗰啲，都係當興趣班啫嘛。冇嗰個動力，覺得係要改善自己啊，從來冇。未到嗰個點，係啊，到從來冇。入邊嗰啲我係啊。係啦，但係姓名學老師就真係有一句好好嘅，點解你覺得你一定啱？佢問我
即係我嗰句係從來冇人咁問過我嘅。嚇，佢話點解你覺得你諗嘢一定啱？點解人哋一定要聽你講？嚇，咁我嗰刻係打咗個突嘅。嚇，跟住後來我諗係喎，咁我覺得我一定啱咧。即係咁跟住我就即係我原來都有機會係錯咯。咁所以就開始慢慢改變個諗法咯，就係咁咯。係啊，所以即係你話。我就覺得 Alfred 你就恐怖啲嘅嚇，即係你有嗰啲嘢，我即係係啦，我就債主分四啦，唔係物價你嗰個又得㗎，你嗰即係你邊有好好姻緣之即係又揾到，同埋有陣時你真係要遇到好嘅師傅嘛。係啊，我都碰過唔少啦。係啊，真係啊，我由2008我都話，之前我哋同你分享，我都係中學時期，咁有同學。睇下維心齋主知咩斗數啦，我諗不如買幾本書翻嚟睇下，睇極又係睇唔明。咁但係即係去到2008年嗰陣時就開始跟工聯會上，咁 up 到而家都17年。係啊，咁持久都係而家你知啦。咁風水學咗10幾年㗎啦。其他中間就涉獵唔同嘅師傅，啲八字啊、奇門遁甲啊。係咯，紫微斗數都有，但係真係好難記啦，係真係好難記啦，係啊，咁所以同埋搞自己嗰陣時都不停，我都同你講，除咗泰國法科嗰啲冇揾過，差唔多各門各派我都揾過晒，都搞唔掂。咁所以前幾年先至因緣際會揾到而家呢個師傅幫我搞掂咗啲嘢，咁而家跟住就係咯，學埋佛同埋道嗰兩派嘢啦，係啦，咁所以就。其實每人都有個因果因由喺度涉獵每一樣嘢嘅，不過可能有大家我成日覺得時辰未到或者個 trigger 個空間個時間未到，大家可能未去學到嗰樣嘢咯。但係個時間到，可能你今生今世都未必涉獵到，咁咪由佢咯，做自己人生咯，開心心照。係啊，真係。係啊，食飯飲茶打機睇手機，做咁多嘢係咪先？係真係啊！即係有一啲。即係你話唔同嘅宗教真係有唔同嘅嘢噶嘛嚇，即係你又冇必要刻意逼人哋一定要行你嗰條路咯，係嘛？即係因為大家嗰個體會唔同㗎嚇，即係好似話齋你聽到聲或者咩咁，你真係自己感覺到驚，你先至會去做一樣嘢嘛，係嘛？即係我如果唔係次次俾人笠，我心諗哇點解會咁㗎？即係真係你話其他嘢係。打動唔到我係急到令我要學一樣嘢啊！但係呢樣嘢係真係令到我，你話唔憤氣又好，乜都好，喂點解會咁咧？即係你話成日頭先你哋兩個話細個去問自己我是誰，我從來都冇咁諗過，從來冇咁諗過嚇。所以即係就係大家唔同嘅點而令到自己，即係好似有啲嘢突然間好想去知了解多啲咯，係啊。即係如果你話歐文師兄你係sorry 我記錯咗，頭先你係點樣去令佢話？我主要係因為我個本身嗰個唔止有好多樣嘢，有最主要開始學玄學係因為我事業受打擊，因為咧我老闆係特別嚴厲，特別挑剔，睇起我嘅可能睇起我，咁咧佢就俾好多壓力我啦嚇，咁所以咧咁但係我真係的確咧擺咗啲嘢之後咧，同埋我學咗呢個紫微斗數之後咧，咁你識得點樣去處理啫？突然間係真係好順利嘅喎，突然間好順利喎，咁所以見到嗰個分別咯。咁當然啦，我更加好運啊，就係拉尾佢跟到呢個姓名學老師啦。原來咧，我哋喺未 ready 嘅時候咧，啱啱喺講就係我哋仲未人準備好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好甩咳嗰啲嘢。但係咧，如果去到咧，我已經係準備好啦，已經跟住你學到一啲比較清晰自己，可以知道自己了解自己嘅一啲玄學之後咧，咁你更加明白自己。原來咧，我係有個咁樣嘅任務，我有啲咁嘅學習。咁話呢個原來咁簡單嘅人生就係要做好你要好好嘅俾你安排好個任務，同埋你去改善你自己一啲嘅特質。咁就係我哋人生嘅原來。咁所以呢個咧，我呢個係太美好啦。咁你唔係好多人知㗎呢樣嘢啊。咁所以即係我哋比較幸運啦。我覺得我哋今日在座嘅幾位咧，我都係比較幸運。你能夠攞到呢啲，即係點解你要喺呢個人生嗰度去即係你做啲乜嘢，同埋你係要點樣做？如果你知道之後咧，哇！呢個係好正嘅嘢嚟嘅。
即係唔係好多人做到嘅。咁樣咁，所以我就係由於呢樣嘢而學呢個，更加去進深入去了解呢個玄學咯。唔係，同埋香港都比較物質世界嘅，即係比如我哋好細個就已經覺得要揾錢啦、生存啦，係咪？即係一定係諗咗嗰樣嘢先嘅。而家仲係啦，唔係細個仲而家都而家認得更加。但係好得意，即係我哋你話講玄學或者其他層次嘅嘢，都好似係精神上或者靈性上係嘛？即係從但係又唔係喎，即係我自己感受係你 once 你入邊有改變嘅咧，你出邊個物質世界係會改變而且我覺得係個速度係好快，即係好似我啱啱講，唔需要係線性，係直情係跳躍去咗即係另外一樣嘢。但係當然，我覺得係可能睇到自己嗰個位，即係我自己嚟講啦。如果睇到我自己位，可能我之前我都睇到啲嘅，或者睇到啲，但係未到嗰個點，跟住突然間有一刻，我係即係真係，譬如我自己好似阿 Elsa 講愛自己，我可能以前我未 exactly get 到係點，但係某一個位我某一件事令到我突然間醒覺，或者突然間睇到原來我自己一路都用緊好批判嘅眼光去望我自己嘅，無論係外在呢個內在，即係入邊啊，我唔夠努力，我唔夠乜嘢，外在就係我點解呢度咁肥，嗰度咁粗咁樣，咁但係就係嗰一刻，即係嗰一刻我先知道，原來我係咁樣睇我自己嘅，跟住我都未諗到咁我要點樣去 replace 嗰樣嘢咧？都 not even 唔需要啦，係啦，唔需要 not even 諗到嗰樣嘢嘅時候，跟住我自己嘅感覺係180度改變咯，即係唔係180，直情係去咗第二度啊！即係當時我自己嘅當時嗰刻嘅感覺，我就去咗第二度，即係你真係 click 咗嗰個位，好似嗰啲睇電視嗰啲你，唔係睇電視你摸到唔知邊個位，跟住你啪咁樣，跟住佢真係，即係我當時嘅感覺係即係吞正咗，突然間吞正咗。係今日第一集啦，咁啊頭先又講到大家又有啲風水嘢啦，跟住係啦，有一啲即係外國嘅西方嘅靈媒嘢啦，跟住仲有 UFO 啦，哇！其實我哋都係嚟緊好多嘢講喎，今日真係講得太少啦。OK 不過唔緊要即係我哋咧就再喺第二集我哋再講我諗即係每一次我哋大家都要預咁多時間我哋淨係講少少嘢啫咁如果大家對於新屋入伙有其他問題嘅話咧，可以喺留言或者我哋 contact 嗰度咧再問我哋啦。咁我哋下次見啦，好嘛？好，拜拜。In my drink, it's a galaxy spill. Neon signs buzzing like they got a thrill. Tables a dance floor, the vibe's a big deal. Pour another round, let the world stand still. Hands in the air like we're reaching for stars. Laughing so loud it could shatter guitars. It's a happy hour, happy hour. Clocks don't tick, it's a superpower. Raise your glass high, let it tower. On the wall, graffiti and rhyme. Cheesy pickup lines like they're worth a dime. DJ drops the beat like a ticking time, and we're lost in the glow of the night's prime. Spinning like records on